大家早晨，咁呢，今日就係放假啦，咁我而家就諗住出去睇一個展覽。咁啊，今日嘅 outfit of the day， 黑色 T-shirt， 一條牛仔裙，跟住親人俾嘅鏈嘴，同埋自己買嘅耳環，跟住屋企人俾嘅手鏈，就係咁啦。咁而家出發先，一陣去到再俾大家睇。大家咁呢，我而家就出咗門口啦。點知呢，啱啱發現呢，原來呢，我今日應該係轉咗台嘅。咁所以今日本身呢，我應該要換卡嘅，但我出咗門口之後先發現我唔記得咗換卡啦。咁所以而家呢個情況就係呢，我今日將會係冇 WiFi 嘅。咁而我個本身嘅電量呢，都係得返一半嘅啫。咁所以我而家有少少擔心啦。我今日係出咗去之後會點嘅，亦都係應該冇人揾到我啦。冇 WiFi， 冇 network， 冇 data， 咁你就只可以靠係咯，即係人嘅本能去到要去嘅地方。咁而我本身要去嘅地方呢，我本身係唔知喺邊嘅。咁頭先都好驚險，就係我都揾到個嗰啲 free WiFi， 咁即刻上咗上 download 曬要 download 嘅嘢，知道點去啦。咁而家就靠自己啦，係啊，相信今日都會係有趣嘅一日嚟嘅，咁睇下會發生咩事啦。咁我而家就繼續出發。咁我要去嘅地方呢，就係 BU 嘅啟德校園啊。咁而家我就去揾路先。啱啱我發現呢度有一個地圖啊！我而家要還原呢啲咁傳統嘅嘢嚟睇下地圖先。我驚我一陣落。OK， 嗱，我而家就喺呢度。咁呢，我呢就應該係要去呢邊。識路啦，咁我唯有去揾下地圖或者問人啦。我睇下先，我而家我想問你知唔知浸會大學喺邊度啊？我唔知喎，佢我哥哥嚟㗎，你問我哥哥啦。佢係你哥哥啊？我想問，哇，好靚喎！你哋塊滑板。係啊，我幫你啊。我想知就你哋係咪住呢條村㗎？唔係，我住。你唔可以講實。我想知你知唔知道有冇一個浸會大學嗰個校園喺度啊？我唔知喎。哦，咁我自己揾啦。可以問人啦。好啦，拜拜。我哋小朋友，我哋去買啊！好，沿住呢度過就應該啱啦。好攰啊！哇，而家已經差唔多5點鐘啦。哇，終於都到啦，成身汗啦。咁原來呢係 OK 嘅，真係揾到嘅。不過如果有一早發現可以用 Google Map 呢，應該會快好多啦。不過都唔緊要啦，最緊要係嚟到。咁我就入去先。
好，咁咧我已經翻到嚟啦，其實已經係第2日嚟噶啦。咁因為琴日真係又冇電啦，跟住我個360咧都冇電啦，咁所以咧就今日講翻少少感想啦。咁其實琴日咧我真係一個好特別嘅意外，咁樣就因為冇換卡啦，又轉咗台啦，所以就乜嘢信息都收唔到啦，亦都冇 data 啦。咁但係我係可以用 WiFi 啦，同埋 GPS 嘅。咁 so far 我都覺得 OK 嘅，同埋仲有即係 AirPod 都係用到嘅咁所以就可以喺車程嗰度聽歌啊咁樣啦。咁但係成日嘅感覺咧就係真係好悶啦咁樣，好似冇咩可以做。你所有電話裏邊嘅 app 咧都係用唔到噶啦。咁而其實咧呢一種慢活咧係 OK 嘅，因為我本身琴日都冇咩 agenda， 我真係要去一個地方，然之後就翻屋企。但係咧，當你冇咗一個 searching 嘅功能咧，你唔知道附近有啲咩食啦，你唔知道附近邊度有車搭啦，我就發現咧，我哋其實係好唔認識我哋身邊嘅事物啦。譬如咧，平時我搭嘅巴士咧，其實我連佢之前同埋之後有咩站咧，我都唔知嘅，我淨係大概知道佢喺嗰個位有站，但係跟住再之前個站喺邊咧，係叫咩名咧？喺邊，即係有啲咩站冇咩站咧，我都唔係太知啦。咁所以咧就最後都係即係兜咗好遠路啦，先揾到。如果你趕時間嘅話咧，係好唔方便。原先我有電話嘅話咧，我發現我個路程應該會快好多嘅。而且因為可能而家多咗人，即係都係有手機啊，比較方便啦。所以路面上面嘅指示牌啊等等咧，其實都係好少嘅。即係我好難先揾到個地圖。而個地圖咧指示亦都係好少啦，好少嘅範圍，佢唔會話俾你知太遠，因為你去到嗰個地方，可能你就可以再 search 等等。咁所以我就覺得好唔方便啦。最得意都係我問咗嗰2個小朋友，即係點樣去啦。其實我冇諗過佢哋會答到我，但係佢哋同我嘅對話係令我覺得好有趣啦。即係可能如果我平時自己可以 search 到，我唔會咁依賴身邊嘅人咯。咁但係咧，當我哋唔依賴手機嘅時候，原來人與人之間嗰種守望相助咧，就變得好重要咁樣。咁所以我自己就覺得偶爾一次咁樣經歷下咧，都有啲幾唔同嘅體會嘅。咁我去咗嘅咧，其實就係呢一個 BU 嘅 grad show 啦。咁片出嘅時候，我估已經完咗噶啦。咁但係其實即係有時都有好多呢啲咁嘅展覽咧，係有好多人嘅作品啦。但係當我睇展覽嘅時候咧，冇手機都有一個好大嘅問題，就係好多佢哋嗰啲即係 artist 咧，佢哋會將佢哋嘅 content 啊或者 IG 咧擺喺佢哋嗰個作品嘅側邊啦。咁有時候我覺得呢個作品呢個作者，我覺得好想認識佢多啲，但係我冇 IG 可以 search 到佢啦。咁我唯有就係影低佢之後咧，先再翻去慢慢再睇咁，都有少少唔方便，但係就都係一個特別嘅經歷嚟嘅。咁唔知如果係你嘅話，你又會點樣去過一個冇 data 嘅一日呢？咁如果中意呢條片咧，就俾個 like 我啦，可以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。咁逢星期4夜晚咧就會有直播，星期6咧就會出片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